大家好啊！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嘅呢就係黑芝麻雜穀米麵包啦，冇錯係米麵包嘅。咁即係話呢，佢唔係用高筋粉整嘅，係用米製粉去整嘅。咁我哋而家一齊睇下需要啲咩材料先。分別有米製粉啦、芝麻粉、雜穀、酵母、蜂蜜、鹽、菜油同埋暖水嘅。首先，我哋將啲芝麻粉啦、雜穀同埋酵母放晒落去個米製粉嗰度攪勻佢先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再喺另一個盤嗰度放入暖水啦、鹽、蜂蜜同埋菜油攪勻佢。咁大家記住啲暖水呢唔好高過40度喎，如果唔係呢，你陣間倒埋落去啲酵母度呢，啲酵母就會熱死噶啦。咁你搞到呢啲鹽同埋蜂蜜呢溶晒，咁就可以噶啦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啲液體倒晒入去個粉嗰度，然後攪勻佢啦。其實點解今次咧會嘗試整米麵包呢？就係因為身邊咧越嚟越多朋友咧有膚質敏感呢一個問題啊，變咗佢哋咧好多麵包都食唔到啊，咁所以今次咧用米製粉去整麵包咧，咁佢哋就可以食到啦。咁我哋將個麵團搓到冇粉粒咧就 OK 啦。咁啦，可以睇到啦，佢個質感呢係比較黏啲嘅，咁同高筋粉呢係唔一樣嘅。而且呢，因為米製粉係無麩噶啦，所以呢，佢亦都唔會好似高筋粉咁樣呢搓到有薄膜出現噶。好，搞掂個麵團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喺個模上邊啦掃上一層嘅油啦，或者鋪上烘焙紙。跟住呢，就將頭先個麵糊呢倒入去啦。咁我呢個模呢，就係22cm 乘7.5cm 再乘7cm 高嘅，啱啱好呢，就係做1份嘅份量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輕輕將佢掃平佢先，然之後呢，就可以發酵噶啦。咁米製粉做嘅麵包呢，就係需要發酵1次嘅啫。因為佢係無麩嘅關係啦，如果咧多次嘅發酵咧，係會排走啲二氧化碳啦，令個麵包咧好難去焗起㗎。30分鐘過後，咁已經發酵完畢啦。咁大家都可以睇到個麵團咧已經升高咗去1倍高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個焗爐預熱到去160度，然後將佢焗25分鐘。咁焗好咗之後呢，我哋呢就將佢脫模啦，然後放喺個架上邊放涼。咁到完全放涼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切開嚟食噶啦。咁做出嚟個樣呢，其實同高筋粉做出嚟嘅呢差唔多樣嘅啫。咁但係個感覺呢，佢就係比較 Q 彈啲啦、彈厚啲啦，同埋係比較濕潤啲嘅。
希望呢一條影片呢可以幫到有膚質敏感嘅朋友啦。咁詳細食譜呢已經寫咗喺描述欄嗰度噶啦。咁大家記住要訂閱我嘅頻道啦，按讚同埋分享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〜